究竟係附魔定係心理問題呢？人們常常把附魔與心理疾病混為一談。作者非常欽佩嗰啲專業嘅精神科醫生，由於佢哋喺科學裏邊都有局限，當個病人顯出咗超越咗任何自己能夠解決嘅能力嘅時候，醫生都能夠坦然面對，同驅魔師去合作去治癒佢哋。而好多嘅醫生都認為精神病患人實際上係受到附魔之苦。公元1988年4月24日，教宗若望保祿二世將加爾默羅嘅方濟帕紐神父列稟真福。帕紐神父非常喜愛我哋嘅工作目標，因此佢將自己嘅晚年全部奉獻服務附魔嘅人。佢買下咗一個護理療養院，喺嗰度照顧精神病患者，亦都為所有嘅病患人驅魔。附魔嘅人全部被醫治，只有嗰啲淨係精神病患嘅人驅魔後依然生病。佢喺事工上遇到好多嘅障礙，聽清楚大家，主要啲障礙係嚟自其他嘅神職人員啊。於是佢更加立志決心去羅馬揾教宗表達。